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做緊 Low Realtor 呢個視頻。今日嚟到又似密市 Rosemead City 係華人區中心點一間獨立屋。呢間屋咧就係喺正個 corner 位嘅，喺 Glendon Way 夾 Linda Lee Avenue。街道就好幽靜啦，而且好方便，開車唔使3分鐘上10號同埋710嘅高速公路嘅。行路可以去到 Rosemead 嘅 Target， 甚至乎好靠近 Valley Boulevard 一條大街啦。嗰條 Valley 街上面咧係有數之不盡嘅華人超市、各式餐廳、餅店、銀行、醫生診所等等嘅。呢邊手咧就係冇出口嘅一條短短嘅掘頭街啦。裏面呢度一共大約係6間屋到啦。屋裏面一共3房2浴，居住面積有1144尺，地大有5460尺。年份就係1957年嘅。裏面咧都係需要一啲小裝修啦。如果出租咧就咁有就可以馬上出租啦。但係自己住嘅想升級靚啲嘅材料、靚啲嘅廚房櫥櫃、地板之類咧，咁就一定要花錢去做啦。呢個車房我哋睇到佢呢度突咗一嚿出嚟咧，就係我相信冇申請嘅佢加咗一間睡房嘅，咁所以就泊車喺車房就好問水啦，可能1部車到嘅啫，除非我哋唔需要呢間房拆咗佢好簡單，即係佢個結構都好簡單、好單薄嘅一間睡房喺裏面。本來係95萬，佢最近都已經降咗15,000蚊啦，咁依家價錢咧只係93萬5。咁呢度咧就係corner 位嘅一幅草地啦，前面呢度又種咗一啲火龍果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walkway， 門口向西嘅。呢個大門咧就都幾舊下啦，可能我哋需要換個新啦，或者係翻油嘅。咁首先入到嚟見到嘅係一個客廳。個樓頂咧都係 popcorn ceiling 嘅嗰啲沙粒嘅個頂嚟嘅。咁如果我哋係覺得好醜樣嘅，就揾師傅翻嚟，即係鏟晒呢啲沙粒，咁就油翻油。呢邊手喺個接近個門口呢度咧，就一個 fireplace 啦。呢個係個暖氣爐嘅。咁地板成間屋嚟講咧，佢個地板應該冇幾耐之前已經換過啦，都唔錯嘅。但係我行佢咧就有少少聲啦，咁可能佢個手工做得唔係好好啦。呢邊咧就係廚房啦，呢個廚房係 U 字形嘅。廚房櫥櫃還好但係佢呢啲磚咧，呢個 countertop 呢度咧就係嗰啲好舊嘅款式啦，不過都好襟用嘅。如果你買嚟出租咧，基本上翻油成間屋就可以馬上出租啦。睇下佢啲櫥櫃，佢呢度咧都甩晒油咁滯啦，咁只係需要嘅係翻油啦。或者係我哋買嚟自己住嘅，咁當然啦要花錢如果想係比較新啲嘅櫥櫃，咁要花錢落去翻做啦。成間屋咧，佢其實係有油過油嘅，但係咧啲顏色好醜樣。呢邊咧就係飯廳嚟啦。咁喺呢條門行出去咧，就係剛才我哋見到啦，2車位車庫嚟嘅。呢邊由手邊一條門去後院，我哋先過嚟車房呢邊。呢度就係2車位車庫。好啦，行過嚟呢邊呢橛咧就係個車房位嗰度所改成啦一間睡房。呢間睡房咁細間咁啦，呢邊有個衣櫃。如果我哋係唔需要有第4間睡房嘅，咁就將呢個房拆咗佢啦。都好簡單咁拆咗佢，然之後就可以改翻完整嘅2車位嘅車房啦。我哋家下翻過嚟呢邊去睇3間睡房啦。呢個咧就係成個廚房同埋飯廳嘅個角度啦，望出去就係一個客廳嘅。基本上佢成間屋嗰啲窗口咧都唔係話好難嘅，佢只不過舊佢好污糟好邋遢，咁我哋都係要大清潔啦，加上要油啦。好，加上過嚟呢邊手係3間睡房，呢個應該就係嗰個 furnace 啦。呢個係暖氣爐。首先嚟到第1間睡房。呢個衣櫃咧就甩頭甩骨噶啦，都係要執佢啦。地板咧就成間屋嚟講都仲係幾新淨嘅，相信佢都係正話換冇幾耐嘅啫。
跟住左手邊出嚟呢邊就係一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呢啲櫃呢個都仲幾好。呢個就係浴缸。洗手間裏面有個窗口可以通嗰啲蒸氣。跟住過嚟第二間睡房。首先睇睇呢度先，呢度有啲雜物櫃上下卡嘅雜物櫃。咁呢度就係第二間睡房啦。咁呢間睡房咧個頂咧都係嗰啲沙粒嘅 popcorn ceiling。佢每一個衣櫃咧就已經係好殘啦，我哋要換嗰啲櫃門啦。成間屋應該就最大嘅裝修嘅就係要換晒所有衣櫃門又有。過嚟第三間睡房。三間睡房之中就係最細間嘅一間睡房。呢個就係套房嚟嘅，上面都係有popcorn ceiling。過嚟呢邊個衣櫃，哇！呢個衣櫃好細，baby 衫都唔夠裝。呢個就係一間套房嚟啦。呢間套房咁細，呢個洗手間亦都係細細地啦。裏面有個企浴，呢個企浴咧都幾闊落下嘅。睇下啲牆壁又到五顏六色，所以就最重要，我哋入嚟咧就係要成間屋翻油漆啦，地板基本上都 OK 啊。睇到呢邊都有少少嘅翹咗嘅，呢邊手呢個廳個位置，成間屋佢鋪呢一種嘅地板咧都好 cheap 好平嘅。咁如果我哋係唔中意嘅，就要成間屋再翻鋪啦，翻鋪個地板啦。廚房呢度地磚咧都仲係好靚噶，我相信唔需要換啦。咁只係如果我哋想升級個廚房比較新款，就要揼晒佢嚟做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翻呢邊手。過嚟後院，種咗好多火龍果。後院呢度全部都係嗰啲磚嘅圍牆，咁佢又加咗一個鐵網喺呢間屋嘅中間呢度。睇下成間屋嗰個屋頂咧，仲係好靚下。屋頂應該都唔需要換啦。咁如果俾我咧，就我會拆咗呢個即係呢個圍欄啦，呢啲樹都冇咩作用啦，又唔係果樹。咁呢邊咧過去就係都係有一忽草地。行翻呢邊咧就係橫街嗰邊啦，不過佢鎖住咗，出唔到去。呢度就成個後院嗰幅地啦。我睇到佢啲窗門仲係好好嘅。咁大致上呢間屋咧，只係如果想翻鋪地板就要鋪地板啦。咁油就一定要啦。咁廚房勉勉強強如果荷包緊嘅，都暫時都可以用多10年8年嘅。咁除非我哋有多額外嘅錢去remodel 升級嗰個廚房，仲更加靚嘅。咁兩個浴室亦都係需要升級噶。咁好啦，咁呢間咧就係地點係華人區中心點嘅又似密市 Rosemead， 裏面一共係有3房2浴，居住面積1144尺，地大有5460尺，1957年嘅。咁呢個就係一間 corner 位嚟嘅，喺一條好短嘅冇出口嘅街仔 cul-de-sac。咁裏面呢度大約都係6間屋到啫，地點就冇得彈啦。開車大約2分鐘到啫，就上10號同710嘅高速公路，行路去 Target， 喺 Rosemead 市嘅 Target 各式餐館，同埋喺 Valley Boulevard 有數之不盡嘅華人超市各式餐廳、餅店、銀行、醫生診所，所有一切應有盡有都係喺 Valley Boulevard 上面。大家如果睇過呢個影片，
覺得有興趣想約個時間過嚟睇，或者想知更加詳細嘅內容，歡迎打電話揾 Joanne 626-758-8950。多謝大家，最後我恭祝大家生活愉快，身體健康，每日開開心心。約定你下個影片再見，拜拜。